日快樂！生日快樂！過嚟玩嘢啊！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啊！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！Anson啊，生日快樂喎！多年。好啊！生日快樂 ！Anson 生日快樂 ！Anson 家人嘅朋友生日快樂！好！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 ，Anson！周華生日快樂！1、2、3，五個。生日快樂！周華生日快樂！五個話生日快樂！五個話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！大頭生日快樂！肥華生日快樂！揀男友，吳國華有保證。吳國華生日快樂啊！好似我咁識性，咁唔過話啦。啲人成日話食嘢食嘢，點解我咁識食？因為我認住伍國華呢個標籤先至係正福。想俾人食，跟伍國華啦，拜。我都要跟伍國華啦。我報警。唔想好似我咁，齋怕冇得食，跟伍國華啦。想好似我咁靚仔咁型，跟伍國華啦。龍年伍國華追女秘笈。嚇！今朝一出嗰陣時就賣晒咯喎！第二間應該冇噶啦，全線斷晒貨噶咯喎！係啊，咁我去撲歌啦！追女秘笈，我淨係揀伍國華。你接受我啦！你啊，有伍國華咁靚仔，有型有專一先講啦。揀男友伍國華有保證。你連伍國華都唔識，梗係冇嘢食啦！有伍國華有嘢食，耶！喂，電話公司啊，有冇伍國華電話啊？我想食嘢啊！想咩都有得食，揾伍國華，食嘢就自然終極啦。揀男友咁隨便，點會有人俾面啊 ？Kristen 解曱甴先啦。租爆啊！你撩咗我未啊？三哥食淡仔咩？嗱，揀男友伍國華有保證。伍國華年年益壽，蒸蒸日上，恭喜恭喜！伍國華生日快樂，恭喜恭喜！伍國華福如東海，收俾南山。伍國華福如東海，收俾南山。伍國華，嘥時間啦！吹聲啊！伍國華福如東海，壽比南山，恭喜恭喜！識得照顧朋友咯。邊個㗎？照顧兄弟我㗎嘛。佢點樣為之識得照顧朋友咧？即係肚餓自己去食嘢就唔會阻住啲兄弟。
識揾嘢食咯，好兄弟啦。點樣為之識揾嘢食嘅？佢冇嘢啦。佢周街都嘢食，點揾啊？佢識得揀，識得揀邊度有好嘢食。佢唔揀㗎，sorry 佢唔揀㗎，佢唔揀㗎。sorry 冇應啦，冇應喎，冇應我唔應啦。超級人咯，好人咯。好人係嘛？好人真係好人。好好乜都飽我口咯。佢最好一樣係乜都飽我口。攞翻倒翻面先，真係好專一。對每個條女都好專一。sorry，唔好意思，你講咗我頭先就唔敢講。sorry，唔好意思，全部假牙先嗰啲。你覺得佢而家女朋友係咪同佢係最襯嘅咧？係啊，好靚女。好啦，講咯。我真係我覺得呢個係好靚女喎。阿芝都係。我都係咁講喎。吹手，你你諗住送啲咩禮物俾佢咧？ Whisky Neighbor 一定好中意你。唔揀飲擇食啊！唔揀飲擇食，喺邊一方面唔揀飲擇食咧？梗係食飯一方面啦。你覺得係個人？你覺得係個人專唔專一咧？我想講嗰句，佢好專一嘅。佢好專一嘅，佢對女朋友好唔好咧？你覺得佢？哇！冇得輸啦。冇得輸。啊 ，Cherry OK 好仔嚟嘅。好仔啊嘛！你會唔會祝福佢哋咧？咩笑？啊？你會唔會祝福佢哋咧？祝福佢哋。祝福佢哋。嗯，好。好，多謝晒。想問下，平時伍國華點樣對你㗎？平時啊，唔好提啦。唔好提嘅意思係咩啊？唔想講太多啊，衰到。你唔好見佢平時好似對我好好咁啊。可能都冇人覺得係咁啊。冇人，我真係好慘㗎。嚇！咁你快啲向眾人喺呢度投訴啦！你快啲同佢講。佢成日掛住打機啦，又唔同我出街喎，又唔同我傾電話，放工翻屋企就打機咯喎，其他都唔想講，講咁多啦就係，好傷心啊提起就。10分滿分，你會俾幾多分佢啊？有冇負分啊？即係10分對你好係負分嘅。係負分嘅。你覺得佢10分靚仔有幾多分靚仔咧？咁啊？有冇得多過10分啊？哇！你接受我啦！你呀，有馬國華咁靚仔，有型有專一先講啦。揀男友揀吳國華，衰乸硬啦。吳國華生日快樂！你連吳國華都唔識，梗係冇嘢食啦！想咩都有得食，揾吳國華，食嘢自然就終極啦。想咩都有得食，揾吳國華啦，食嘢就自然終極啦。最嚴重。珠寶燒牙啦。點啊？唔可以。珠寶係做咩㗎？你會話未啊？揀男友吳國華啦。有保證嘅。